嚟做 book heaven， 準備去 book heaven，book heaven， 睇下可唔可以 ？Let's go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來，come。首先放假，有請我小號放一架火車，然後我就放隻馬。放隻馬，你坐上去，然後我就請我小號開架車過嚟，避免我一個人係召喚唔到兩個嘅，所以我就叫個小號嚟先打一陣。嗱，睇下成功可唔可以成功啊？Let's go, guys！ 好耐都冇玩 book heaven， 先行一行先。超級耐冇玩。記得呢度有個加油站啦，然後冇咩特別。呢度係咁樣，非常耐。跟住呢度上面有個電視台啦。冇記錯嘅話，呢度係有個電視台，之前喺呢度拍過影片啦。冇記錯嘅話，嗰個電視台應該係非常耐嗰時候，應該聖誕節嗰部影片應該係有個 book heaven 拍嘅，唔知有冇啲老觀眾知道啊嚇？希望有啊嚇，有就應該有睇過嘅。理論上嘅話，好啦，我哋參觀完啦，咁開始試下啦。好啦，我小號到咗啦，就試下係咪會唔會成功。Let's go！喂，好快！黐線，真係唔係講笑，好快！哇！架車落咗海仲開到 ，what the？ 唔講笑，好快，親身試下先知道。繼續玩多一鋪，最高限速32，咁我再快啲，咁慢嘅？呢個係最快，呢個係最好玩嘅。喂，仲可以起飛啊！哇，飛機啊變成，哇，好快啊！唉，只要咁樣啦。試多次。嚟，已經有人放煙花。我小號嗰邊喺度放煙花，我就喺度測試緊真假。嗰邊就放煙花，幾開心啊！我碌都轉㗎喎，好似我碌都轉嘅係咯，照碌都轉，真係超快。自己試下，隻馬攝入去，然後攞個小號嚟咁整。好啦，今集試到呢度，拜拜。